我而家咧係做一個電影，咁咧用乜嘢嚟做咧？我係用嗰個 Movie Maker 2.6嚟做嘅。咁未做之前咧，我哋首先咧就係將嗰啲圖片同埋音樂咧就放晒落一個資料夾度。咁個資料夾咧我就放咗好多圖片啦，放咗我啲圖片同埋音樂啦。嗱，放晒啲圖片喺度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啲圖片咧就先改咗佢係640-480嘅。你指埋去咧，你已經睇到佢係640-480噶啦。咁你喺嗰個Photo Impact 嗰度改咗佢先啦。咁啊，我就開個軟件啦。喺開始呢度咧 ，Windows Movie Maker 2.6，咁我就撳一撳佢啦。咁佢出咗好多交叉。點解咧？因為我係頭先做過，而家因為啲相唔喺度嘅時候咧，佢就交叉啦。咁我就撳 Ctrl A 啦，咁啊刪除咗佢啦。好啦，呢個桌面係好乾淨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就點咧？我就匯入圖片啦。第一就咁咧，呢個資料夾係我啱啱開嘅喎，你睇下。咁我就撳第一幅圖片啦，跟住撳住 Ctrl A 啦。咁就匯咗啲圖片入嚟啦。咁啊，跟住咧，我就係匯入音訊或音樂啦。我就係是但揾一支音樂啦。我插埋支音樂入嚟啦。咁啊，支音樂都入埋嚟啦。咁啊，點樣做法咧？嗱，咁我首先咧，我就係將呢啲相片啦，一張啦，咁同呢張咧，你可以咁樣撳住個 Ctrl 點佢咁樣落嘅，點晒佢都得。冚唪唥點晒佢又得。你話唔係喎，咁我撳住一張，然後咧撳住個 Shift 鍵撳一撳，咁你就將佢拖咗落嚟呢度啦。咁停一陣間咧，佢就拖晒落嚟啦。拖晒落嚟之後咧，咁我哋咧亦都係為翻個時間做顯示腳本啦，佢就走咗嚟呢度啦。咁我咧就係拖支音樂落嚟啦。咁啊！呢支音樂好長喎，但係而家為咗示範咧，冇辦法啦，就將佢縮細佢啦，縮短咗佢啦。咁啊，縮短咗佢點咧？咁我又係顯示時間軸喎，因為咧我呢度咧想做啲過長嘅。咁啊點做法啊？我就去工具啦，視訊切換效果啦，撳一撳啦。咁佢有好多效果出嚟嘅。咁啊，除得你每幅我一個都得啦。嗱，咁你總之咧，你拉佢落嚟啦，1啦，2啦，或者你愛埋一色都得嘅喎。一路褪過去啦。咁嗰啲未有效果嗰啲咧，你就加落去啦，加正中間呢個白色呢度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加完效果啦。加完效果之後咧，我又揾翻佢翻上去最先啦。去最先嗰度咧，我就要去工具啦，字幕及參與名單。咁我咧就開頭啦，咁就打啲字啦，打咩咧？係長隆動物園啦。長隆啦，
啦，咁我就打咗落去啦。咁啊嗰啲字咧點咧？我就中意愛佢咧係大嗰啲啦，改字嘅。咁我就愛佢粗體先啦。咁我就愛佢大嗰啲啦。你睇字咧要睇右邊啦。嗱，咁佢又大啲，睇住右邊呢邊，咁佢就大咗啦。長隆動物園。咁啊打做咗之後咧，其實咧你就可以改呢個底色嘅，亦都可以改字嘅顏色嘅，兩樣都可以。咁但我而家唔改啦。咁咧我就係改變字幕嘅動畫啦。咁佢就話淡入淡出啦，或者捲動啦。佢太過大啦，咁就唔好睇啦。唔好睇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愛佢展開都幾好睇嘅。咁我就愛佢展開啦。咁咧我咧就做完之後咧就完成新增節電影啦。佢就會走嚟第一呢度啦。好啦，咁我又嚟啦，我就工具啦，字幕及參與名單啦。咁我就去尾後結尾喎。咁我就話多謝啦。多謝啦，欣賞啦。好啦，多謝欣賞咁啦，簡單啲啦。其實你可以中意寫好多嘢都得嘅。咁我咧就唔改啦，乜都唔改啦，咁就完成新增節電影啦。咁佢就同我走咗嚟後邊啦。佢走咗嚟後邊之後咧，咁我呢度有個空格靜咗嘅喎，咁我就都要拉翻一個過場效果落去啦。咁之後咧呢度咧就做完㗎啦。如果係話我哋音樂又加咗啦，音樂我哋又加咗啦，但音樂咧仲係長喎，咁我咧就係再縮佢啦，縮到同你片一樣啦，唯有斬斷啦。其實唔係嘅，可以啲音樂都可以另外做嘅，可以點樣切斷佢啊，或者係較細聲啲啊。但而家呢度咧就唔示範俾你哋睇啦。咁啊做完之後咧，我就做晒㗎啦喎。呢個做晒之後咧就完成電影，儲存至我的電腦。咁我就撳一撳佢啦。咁我呢個電影叫做咩嘢咧？我就叫做長隆動物園啦。好啦，我俾咗個名佢啦，俾咗個名之後咧，咁啊點咧？佢呢度咧就叫你擺你套電影喺邊喎。咁我就嗌佢瀏覽啦，我就去翻我桌面啦。去翻我桌面咧，嗰個名嗰度啦，揾翻我桌面，我個名嗰度。嗱，我揾翻我呢個資料夾啦，咁我撳一撳呢個資料夾咧，咁我就確定啦。咁佢咧就話俾你聽，去咗你桌面嗰個資料夾嗰度㗎。嗱，你睇下，佢係去咗 desktop 嘅 UH 嗰度嘅。咁之後咧，你就下一步啦。下一步咧，呢度咧佢只不過係講俾你聽，你頭先所做嘅嘢。好似咧，佢話你呢度咧就係640/480嘅，係4:3嘅，係。個檔案咧係 Movie Maker 嘅，你做緊 Windows Media 視訊係 WMV 呢個咧就係傳出去個檔案嗰個名稱嚟嘅。咁我就下一步啦。咁咧佢就開始同我做嘢啦。
咁你咧要挺佢呢條藍色嘅邊咧行晒先，因為佢喺度做緊嘢，同你喺度儲存緊嘅。嗱，咁咧你撳完成啦，一撳完成咧，佢就播俾你睇喎。咁佢就播啦，着啲播俾你睇嘅。你覺得過場咧，呢啲係過場噶啦，個過場唔同啦。咁嘅做法咧就係咁樣做法嘅。